好，咁跟住第二題咧，佢就講俾你聽咧，就有個即係 discrete random variable y 啦，佢係 binomial variable 嚟嘅。嗱，佢就條問題本身 setting 唔 exactly 咁樣嘅，咁我即係純粹將啲嘢包裝咗啫。咁佢就講俾你聽，佢冇講俾你聽 n 係啲咩，佢都冇提你有 n 呢個 parameter，佢就純粹講俾你聽個 y 係0、1、2、3啦。咁其實呢一度咧，其實暗示有一樣嘢，因為 y 如果只開0、1、2、3嘅時候 ，n 係講緊個 number of trials 啊。咁如果得0、1、2、3，即係其實暗示咗咧個 n 咧就應該要等於3嘅，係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唔會有呢4個 case， 唔會啱啱好係得呢4個 case 先咁講。咁佢就講一個 success 嘅 probability of 呢一個 distribution 係 p 啦。咁即係我哋可以用一個咁樣嘅符號表示啦。咁而個 n 係3啊，咁其實我哋可以將佢變做咁樣嘅。咁佢話個P of y 等於0咧係0.027嘅，你揾 P。咁 B part 我唔係好肯定佢最尾呢個數咪減1啦，咁但係主要3y 減一啲嘢啦嚇。好啦 ，constant 嚟嘅，咁佢要你揾 P 咧，咁就呢一度咧一定係用呢條式噶啦。咁因為佢 P 等於0，唔係 P 等於0，y 等於0咧，即係其實佢3次都 fail， 因為個 y 係講佢 success 嘅嗰個次數。咁你應該要 set 到一條咁樣嘅式嘅。好啦，呢條式開方咗之後，個數非常之靚嘅，咁應該咧就會係呢一個嘅0.3啦。咁所以 P 咧就0.7嘅。咁而 B part 咧，咁咧就都唔難嘅，咁純粹就係佢考緊你咧嗰個 binomial distribution 嘅嗰個即係 variance 係點樣計嘅啫。咁首先我哋可以將個3蚊出嚟啦。咁然之後 variance of 呢個 y 啊，sorry 個 y 咧。就應該係啲咩咧？咁前面9啦，咁應該係嗰個即係個 n 乘翻個 p， 就再乘翻1減 p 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咧就應該係27再乘0.7同埋0.3。咁個答案咧就應該5.67嘅，一條5分嘅問題應該咁樣1分，咁樣1分。B part 應該3分嘅，你拉個3出嚟變2次1分啦，你用翻條式嘅1分啦，咁答案1分，好直接嘅一條問題嚟嘅。